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又到咗一台大家非常熟悉嘅車型，Honda Stepwagon RK5，過嚟執漏油同埋換埋啲底膽料，換我哋自主品牌嘅藍檔前後避震機，換避震機一定要將啲輔料換埋，例如呢啲塔頂啤領，專用嘅塵冚，換埋雞髀一袋，狗骨一袋，外軚頭一袋，換埋4個計等架，一套4隻，換埋後背士膠。換後背士膠一定要將啲比例油換埋。師傅甩咗個後橋落嚟啦，換我哋呢款自主品牌嘅後背士膠，加強。師兄想要製動效果更加好，咁選擇我哋呢款高性能嘅8孔剎車盤。換剎車盤呢，換埋啲剎車皮，呢個舊剎車皮已經甩咗落嚟啦，已經到咗期啦。換陶瓷皮。期待安裝效果，感謝師兄支持 ，thank you。